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灣區探訪日記，我係主持人 Messi， 我係主持人 Suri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珠海市金灣區航空新城一個樓盤叫粵海十巨虎啦。呢、個樓盤係我個人認為近期嚟講係好有性價比嘅，喺航空新城嚟講啊，好有性價比。係，我哋經常嚟航空新城啦，點解你會認為佢係眾多樓盤咁有性價比嘅樓盤咧？咁首先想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地段先啊。咁、大家可以跟住我哋右手邊可以睇到呢個高樓林立嘅地方啊。咁首先交通方面咧，有一個紅河大橋。今日天氣爭少少，唔知大家有冇望到嗰個紅河大橋啦？咁佢上橋咧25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廣州大橋關口，一樣出咗關25分鐘就可以嚟到我哋嘅航空新城啦。因為佢全程高速，唔會塞車嘅，冇紅綠燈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我哋樓中間個位置咧就係航空新城嘅最核心嘅位置啦。有我哋嘅華發商都，同埋我哋劇院，有我哋嘅圖書館、檔案館，有市民服務中心。包括我哋最高嗰座樓係華發嘅國際商貿中心啦，樓下有好多嘅萬豪酒店，可以見到呢個地方其實係一個由商業、商貿、酒店、衣食住行嘅非常集中嘅一個住宅區，附近係冇工廠嘅，其實係一個非常之舒服嘅住宅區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跟住鏡頭睇到啦，佢係有江景啦、城景啦同埋海景。咁我個人認為啦，即係粵海集團嘅產品咧係非常之優秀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喺廣州生活咗10幾年OK，即係廣州有7成嘅住宅咧都係粵海集團嘅。粵海係啦，咁佢喺咁優秀嘅地，即係咁優秀嘅地段咧，選咗呢個址去起呢個樓盤咧，我認為佢係即係非常之謹慎嘅咯。明白即係如果呢個地址佢唔好嘅話咧，我認為粵海佢都唔會即係競標。明白，即係意思發展商係好穩陣嘅，係同埋我哋依家價錢咧係最吸引嘅，因為講緊以前咧係去到28,000到3萬蚊一平方，即係呢100平方去到300萬，而且當時又俾3成首期，俾90萬。哦，90萬。今時今日我哋單價14000起步，即係等於一半價啦。老實講就一半價，你100方就140萬，咁首期就20萬，首期20萬，係20幾萬。月供就4000至5000蚊之間，睇戶型。我哋有3房有4房為主嘅。哦，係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快啲睇下有啲咩單位。好，一探究竟。一探究竟。咁呢度係33樓嘅示範單位啦。呢度係2梯5房，記住2梯5房。咁其實大家睇到啦，唔逼傑嘅。係2梯5房，其實有個好處，因為點解有啲樓盤係2梯4房咧，係令到嗰個戶型唔夠實用。咁2梯5房就分攤咗嗰個實用率，令到5個戶型都更加實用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即時睇下。係。佢交付嗰時咧，呢度有一個防火門嘅。兩邊都有防火門，呢兩套單位呢度有防火門。咁首先我哋先介紹第一個戶型先，91平方嘅3房2廳2衛啦。咁對於香港嘅大約係950尺嘅單位啦，接近1000尺嘅單位。咁門口呢個位置咧，可以做一個衣櫃，唔好意思嚇，鞋櫃位置，少少空間做一個鞋櫃，因為佢唔可以阻擋呢個消防栓嘅呢個空間啦。再睇翻入面啦。係啦。嚟到玄關位，唔好意思，即係我覺得係平平無奇嘅一個玄關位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平平無奇啫，你都可以整成一個非常之令自己滿意嘅玄關位啦。跟住嚟到廚房啦，嗱，大家睇到3件套係有嘅，嗱，司導碗櫃啦，係啦。灶台啦，同埋啲抽油煙機，跟住抽油煙機咧，佢係做咗一個隱藏式嘅，幫大家整咗個櫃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廚房，我個人認為細咗少少，即係好似我哋2個人喺呢度已經 OK 噶啦。係啦。即係如果好似我哋公司有一個阿龍嘅同事，佢一個人嘅身材可能已經好逼噶啦。唔係，都可以有2個人可以企到嘅。係啦，咁。都幫大家預留咗一個冰箱位，係啦，最緊要嘅係明窗，咁啲油煙啦都唔會逼住焗住自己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個窗係好嘅，因為佢令到呢個空間啊都明亮好多。佢好多戶型一樣，你係要兜翻嚟呢邊先可以入到廚房嘅。係喎，其實呢埲牆可以拆嘅話咧，大家可以整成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咁空間仲更加大咯。係啦，咁再入嚟咧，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啦。正常一家3口都夠用嘅空間。我哋成個開間達到3.5米嘅開間啦。我哋成個客廳
啊，呢個戶型就常區嘅戶型咯，呢個戶型嗰係一方嘅。咁其實我覺得最緊要係一個陽台，係睇到風景嘅陽台，係即係你落咗班翻到嚟，你可以睇翻出邊啲風景咁優美，係其實都可以消除咗好多疲勞感。係啦，我哋而家係33樓，首先係朝南向啊，偏少少東啊，可以見到呢個景觀係真係好舒服嘅，可以見到我哋嘅高速同埋我哋航空新城最合身嘅位置，亦都可以見到我哋樓下有啲咩配套咧。首先呢兩棟咧，有一棟係公寓，有一棟係辦公樓，樓下有公安局，今晚佢係公安局，旁邊有小學、中學。咁依家係下午嘅幾點鐘啊？好似四點幾啊，應該係好多小學生已經放學啦。咁前面就係我哋嘅今晚高爾夫球場啦，係啦，可以見到，同埋呢邊都係我哋嘅粵海十巨虎嘅1期、2期，因為佢已經入住啦，可以見到入住率都好高嘅，啊，好多人封窗，跟住有泳池都係樓下1、2樓啦，有商場。在右手邊啊，可以見到我哋呢邊咧。嗰綠色網嗰一棟咧係我哋嘅紅星美海龍，係一個家居公司嚟嘅。再右手邊可以見到，其實金灣區都好大，但係金灣區好多地方都未開發嘅。等於我哋依家所在嘅呢個位置就係最成熟、最中心嘅位置啦。翻到香洲、翻到關口最近嘅地方，咁嗰邊就係高速。個高速咧就係一路往西行嘅，可以去到我哋嘅粵西其他城市江門啦，同埋我哋嘅陽江嗰邊方向都係行呢個高速嘅。所以未來隨著時間嘅發展，一路往西發展係趨勢，但係呢個地方已經成熟，佢就係最成熟嘅位置啦。係啦，咁其實粵海選址呢方面，我覺得大家唔使擔心嘅。點解咁講咧？粵海集團，因為你睇下，好似喺廣州嘅粵海集團啦，佢喺最中心，廣州最中心、最繁華嘅地段，佢有粵海喜來登酒店啦，跟住粵海天河城啦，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咧？即係我就比較中意去嗰度行街嘅，即係嗰度。即係啲人流咧，即係唔使講嘅，係逼住嘅咁嘅人流。即係意思佢揀個地址係最好嘅。係啦，即係唔使擔心，完全唔使擔心。係因為我記得係廣東省旗下國資委旗下嘅公司啦，佢係等於係廣東省嘅國企。係啦，咁其實佢唔使擔心咯。OK，係啦。始終係認樓，即係認樓嚟講，唔理係大發展商都好，細發展商，佢都係認樓所敬之所得。係。房產證正常可以正常冇地啊，正常辦都落到好可以。咁其實我聽到粵海呢兩個字咧，我就覺得非常之。粵海，香港都有粵海嘅資產啦。香港都有。喺香港都有。嗱，呢個洗手間咧，乾濕分離嘅設計。哦，咁樣開嘅啊，空間。環好咯，你話夠用係夠用嘅，明窗都好通風嘅，夠用啦。呢個洗手間比較常區嘅戶型。再睇翻我哋一個客房先。客房位置咧，嗱，睇下我哋睇翻呢邊，其實佢都可以呢度擺翻個3櫃嘅。其實呢個都唔算大，都唔算細，但係佢都可以擺翻好多嘢。嗱，呢個係有米半個床啦。米半個床，跟住嗱飄窗位有個窗，其實佢採光今日陰天個採光都唔算話好差嘅咯。係啦，佢即係佢考慮到好多方面，係啦。因為我哋之前拍過淡州個樓盤，咁大家知淡州有啲樓盤係實用率好高嘅，咁房間都大好多。咁相比嚟講咧，呢邊嘅房間比較中規中矩咯，可能話衣櫃可能擺埋就可能少少雜咗少少，但係佢嘅地理位置嚟講係非常之優越嘅。所以佢屬於珠海，屬於特區，可以享受到特區嘅一啲政策支持。呢個係最細嘅一間房啦。呢間房飄窗唔可以打嘅，因為佢飄窗裡面擺嘅係個分體式嘅外機，所以佢可以見到咧，佢咁樣嘅設計咧，其實唔係最實用嘅，而係就係一個榻榻米平住呢個飄窗就係最實用嘅啦。但係你個衣櫃咧就好似就係咁樣擺啦，衣櫃。最好嘅位置，或者咁樣擺貼住呢個床，我咁樣擺衣櫃啦。再睇翻我哋主人房，睇翻呢個套房啦。其實呢個位咧，我暫時就未諗到可以做啲乜嘢。即係我冇乜嘢創新嘅靈感咯。但佢係好嘅，因為首先你人哋喺呢個走廊位置，第一眼係睇唔到呢個洗手間嘅門口嘅。呢度如果係我咧，我可以整一幅畫喺呢度。整一幅畫。係啊。係啦，咁。洗手間啦，都係一個中規中矩嘅，不過最緊要佢係有明窗，嗱，係啊，你都夠用嘅個窗，個窗而家打唔開，唔好意思，但係都有嗱，呢啲係都有嘅，都送埋俾大家。呢個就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
呢度可以整一個衣櫃，同埋正常嘅呢個米5嘅床啊，米5嘅床其實擺一個米8都可以，但係米8就令到呢個房間可能就細咗少少啦嚇，空間嚟講都 OK 嘅。佢雖然話佢唔係最新一代嘅產品、最新一代嘅設計，但係佢喺呢個地段有咁樣嘅設計已經係可以㗎啦。但係第二個戶型仲加犀利，南北對流，而且係89平方嘅。89平，南北對流。係啦，咁呢個戶型咧講緊我哋嘅依家嘅價錢啊，單價14000幾起步，咁總價大約係128萬左右，首期就19萬，月供就4000幾。就可以攞低呢一套航空新城華發商都上面嘅一個住宅3房2廳嘅位啦。咁即係好似你所講嘅性價比。係，因為我哋講緊120幾萬呢個價錢咧，以前喺珠海係完全冇嘅，完全冇嘅，即係喺大呢個面積，但係依家真係係可以實現，而且係應樓。嗱，我作為一個珠海嘅新人啦，即係我之前我有聽講過，珠海嘅樓價係25000到3萬幾起步嘅喎。咁而家點解咁平嘅？首先呢個問題好多因素啦，經濟問題同埋好多問題，我哋就唔多講啦。總之依家價錢真係整樓嘅價錢。好，大家一定要記住睇先。第二個戶型真係好犀利，89平方做南北對流，因為我印象中南北對流頂都有100方左右以上，或者係110幾、120幾嘅。咁我即時睇下89平點做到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戶型圖啦，89平方3房南北對流，有冇見到咧？南北對流嘅，同埋等於香港950尺單位啦。咁門口咧係獨立門口嚟嘅，而且有明窗，你可以通風通風效果都好嘅。呢個係獨立門口，就入嚟咧就係呢度可以做一個鞋櫃去擺呢度都得，或者擺門口都可以。咁呢邊咧就做一個儲物空間啦，係咪先？可以擺啲儲物個位置。係啦，嚟到呢邊咧就係廚房同埋一個餐廳位啦。咁其實餐廳位咧，我覺得佢都係保守咗嘅。佢擺咗一張長方形嘅台。如果你改翻成圓台嘅話咧，我覺得可以容納到8到10個人嘅。嗱，至緊要佢係有一個明窗。大家講嘅南北對流。因為我嘅理解裡面咧，啱啱嗰個係91方嘅，佢嗰個餐廳位置冇呢個位置大。咁其實呢個單位咧仲加實用啲咯。係啊，南北對流，我嘅通風效果都係最好嘅。咁其實佢細啲，即係呢個細2個平方，建築嚟講係性價比之最仲更加高咯。呢個單價高啲，因為佢戶型好。戶型好。OK。嗱，廚房位置咧都係中規中矩，但係佢幫大家預留咗一個冰箱位嘅，跟住3件套都係有嘅。我覺得呢個好細心咧，即係佢幫你即係做翻咗一個隱藏你嗰個抽油煙機嘅位。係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就擺翻熱水器、明窗都有，咁大嘅盤洗菜洗碗都 OK 㗎啦。即係我覺得呢度少少設計得可以仲加好，因為我哋好似我哋之前拍過一個樓盤叫公山位，佢嘅單邊佢係斜少少嘅，斜少少咧就唔可以俾前邊嘅2個單位遮住嗰個景觀。即係佢可以切少少咧，即係好似一個蝴蝶嘅形狀咧，就可以景觀做仲加好啦。呢個係我個人對呢個戶型理解啦。因為呢邊係朝南向，嗰邊朝北向，反而朝北嘅景觀仲好過朝南向嘅景觀。呢個係我哋嘅3.5米，呢個數據咧就係我哋3.5米嘅一個開間啊，夠用嘅85平方。呢個露台都好大。呢邊就係朝北嘅景觀啦。大家可以見到。咁首先同大家介紹下先，我哋最前面嘅。呢個係我哋粵海集團起嘅，交俾金灣區政府使用嘅一個辦公大樓，樓下1、2樓係商場，準備交付啦。再前邊隔條馬路旁邊就係個樓盤，都係金灣區比較火爆嘅樓盤，叫華發金灣府啦。可以見到咧，佢有小洋房，即係總層高就11樓層高嘅，包括高層住宅都起緊嘅。咁前邊呢幾棟已經交付入住啦。佢當時價錢都2萬幾平方嘅，包括依家賣緊嘅期樓都係賣到18000幾到2萬蚊之間，而且係2027年收樓，呢個時間就需要好難去接受咯，睇自己睇個人咯。咁其實隔咗一條馬路相差都幾大下喎。係啦，同埋你呢一期已經收樓啦，隔離嗰期而家起緊，係咪有啲噪音？即係對一期業主有啲唔係話最好咯，係咪先？即係但聽住噪音入睡。係，即係我哋睇到嘅理解。跟住左手邊就係我哋航空新城嘅 B 片區啦。呢一塊 A 片區、B 片區有一個
大商場叫金灣區嘅寶龍城啊，嗰寶龍城後邊有一棟公寓，有冇見到？一層大概20幾套單位，依家賣緊都係30-40萬，都係比較有性價比。但係嗰啲產品就係公寓，就唔係話自己住啦，你可以租埋人哋都得嘅。附近咧就好多住宅區，在左手邊可以見到紅心城好大，金灣區好大，但係咧呢度反而係最中心嘅地方，好多地仲未開發，但係我相信以後一定會繼續去開發嘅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樓盤南北景觀嘅。係啦，咁我覺得其實大家你想更大啲，我覺得可以拆咗呢道門咯。風窗係啦，風窗咁我覺得喺度嘆下茶啊，係大家傾下偈嘅都夠用。係南北對流，你封一面窗係可以嘅。係你封北邊好嘅，因為好似冬天係咪北風啊嘛冇感到？係啊，呢個係北邊，封呢邊係可以嘅，因為呢邊唔使封。嗯嚇，咁其實風邊邊都有風入嚟嘅。係啊，係啦，咁洗手間位置啦，哇！呢個係咪比正話90幾方嘅大啲啊？我感覺係係相差不大，相差不大啊！係我感覺係嗱啊，有窗啦，最緊要係有窗。我最驚冇窗嘅係會潮濕噶嘛。係係啦，而且風好大，西北向。係啊係啊，最緊要佢可以通風啦，你唔使咁潮濕。係 OK，呢啲都有嘅洗手盤，個鏡應該唔係呢個鏡噶啦，係啦，睇翻呢個房間啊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個房間咧。可以見到咧，佢做咗一個功能房啦，書房都好，飲茶地方都好啊。同埋呢個廚嘅空間就細咗少少，可以做一個榻榻米黐住個位置啊，就去令到呢個房間更加實用啦。其實房間嘅空間就正常嘅，係咯，就係啱好夠用咯。其實我認為咧，其實呢度佢都當作係整咗一個3櫃俾大家，咁你整一個到頂嘅，其實我覺得都夠用啦。即係其實你如果你話喺呢度玩啊乜嘢啊，其實係逼咗啲嘅。係你話正常係用作一個睡房個功能咧，我覺得係 OK。我覺得佢個房間唔係佢嘅優勢咯，因為佢整咗衣櫃做房間真係雜咗好多。係啊。OK。睇翻我哋主人房，主人房係真係大好多噶啦，啊，好明顯大咗好多。係。啊。南北對流，同埋呢個洗手間都大咗，佢送咗一個飄窗嘅位置，呢個洗手間送咗呢個飄窗啊，可以嘅。呢個戶型咧，其實佢嘅優勢就係佢89平方做南北對流，好非常非常少見嘅，因為佢低總價就可以買到南北對流嘅最好嘅戶型啦。係啦。咁呢個就係89方嘅南北對流，佢嘅價錢單價去到15000幾、16000幾左右，因為佢嘅戶型好好，實用咯。係啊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嘅面積細，你90方唔到，你總價都係去到大約係我哋嘅139萬、140萬左右。其實相差都唔大噶咯，係即係你月供都係爭個幾百蚊。係因為嗰邊嘅首期大概係18-19萬，呢邊就20萬出頭，月供就多咗，因為你總價高10萬，月供就高咗400蚊，大概都高咗700幾800蚊咁樣上下咯。係啦，咁如果你中意嘅話，我覺得冇所謂嘅。係啦，多咗少少預算嘅。呢個睇個人啦。係啦。仲有一個戶型，呢個戶型咧仲加犀利，佢76平方。做3房，即係等於800尺單位做3房，可能喺香港係好正常嘅，但係76平方係建築面積，佢套內咧係仲加少，但係都可以做翻3房。我哋依家去睇下先，而且係交付標準，真係OK 嘅。佢粵海集團，因為我都去過佛山都有粵海10巨府嘅樓盤，係唔知呢個樓盤名係好多城市都有。其實廣州都有。廣州都有。係啦，我聽到嗰時，我仲以為係話即係廣州嘅10貴府咯，即係我諗唔到呢度都有粵海10貴府。我諗粵海去全國開發都要全國都有一個10巨府啦。係。呢個係我哋嘅76平方，等於香港800尺單位啦。再入嚟咧就呢間房係交付標準。入嚟嘅左手邊呢個就係我哋嘅廚房，所見到嘅都係我哋嘅廚房。其實呢個76平方嘅廚房同89平方相差不大，都唔細啊。係反而佢嘅闊度咧都係闊過89平方嘅。其實你可以企到3-4個人㗎咯。呢個係交付標準啦，呢個係裝我哋天然氣標嘅，呢個係我哋嘅熱水器內地都係使用天然氣㗎啦，因為都係最安全嘅。其實你有冇發覺，即係佢一入嚟嘅左手邊咧係廚房，咁我認為佢咁樣設計咧，即係入邊可以利用得更多空間，即係活動嘅空間更加多咯。係啦。
啊！我哋嘅呢個都係我哋嘅佢雖然非交標，即係好易好。即係佢話俾你知，呢度其實佢即係70幾平都可以做到咁大嘅，但係佢好易冒到我哋，令到我哋嘅觀眾朋友都好，令到有啲會唔會唔好啦？係咪先？啊，呢邊就餐廳嘅位置，餐廳位就同個89平一樣。佢個開間我睇下先，佢個開間都3米3，同3米3啊，同89平方相對爭咗20公分嘅個距離啦。係啦，同樣天花都做咗，呢度都可以拆咗。你天花係冇咁嘅。啊，死居係擺呢個位置。係嗱，呢邊就東向啦。咁朝早咧，呢邊嘅陽光係非常之飽滿嘅。啊，呢邊就係保利雙濱嘅住宅區。啊，附近都係好多住宅區，都住得好多嘅。因為紅新城咧喺10幾年前係一片荒地嘛，發展到依家嚟講係非常之成熟噶啦。係啦，真係荒地15、14、15年開始，好多樓盤，好多發展商攞地。荒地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初時嚟到珠海，我首先認識嘅咧都係航空新城呢邊，即係我認為即係好似香洲區啦，我認為啲樓啊乜嘢街道都比較舊，但係嚟到呢邊咧係非常之舒服㗎啦。係你對比市區嗰邊，呢邊新淨好多啊！呢個城市嘅馬路交通設施啊，你一感覺就係一個新發展嘅城市。但係紅新城，我一開始以為係一個航空。咩飛機啊，或者係整啲高科技嘅裝備，佢都有嘅喎，佢都有，只不過離呢度仲有啲距離。我知，就係呢邊等於係住宅區，咁機場嗰邊先係，每2年有一屆嘅國際航空展覽啊。咁到時過去睇展嘅話，應該好方便。好方便。其實你話方便咧都方便嘅，唔方便咧都唔方便，因為佢係有指定嘅人買到飛先可以過去嘅，因為都係封路嘅。OK。嗱，3個房間，哦，好大喎。呢個房間大啲，呢度整呢個最好啦，呢個位置。係啦。即係其實佢都幫你諗到點樣設計㗎啦。係啦。都有窗，個窗仲咁大添。係。呢2個房間咧就細咗，但係呢個有一個轉角位。咁其實我認為你可以利用埋嗰個窗台位置整一個榻米嘅咯，係啊，都夠用嘅。其實最好嘅方式就做一個大兩房。大兩房，即係插咗埲牆。插咗中間呢度，做個大兩房係最舒服嘅。呢邊嘅朝北向。其實呢間房係細啲嘅，係好似你講嘅，可以整一個大。或者你住2個房間，如果一個房間做一個儲物房都可以。係衣帽間。係啊，衣帽間都得。呢個正常嘅交標啦，乾濕分離嘅設計最好啦。其實呢個樓盤我哋俾到大家嘅建議係一個價錢真係好吸引咯，係一個整樓嘅價錢。因為以前價錢高，依家真係一半價，同埋依家係認樓。你自己住又得，你租俾人哋又得。你始終樓下嘅商場、華發商到呢啲行政市民服務嘅配套，永遠都喺呢度噶啦。係啊，佢唔會搬㗎啦。係唔會搬㗎啦。已經係規劃好㗎。佢用咗咁多錢去起一個大樓，咁就為咗用咗好耐時間嘛，規劃好長㗎啦。係啦，咁好似我頭先講嘅話咧，粵海出品相當優秀。即係比較注重品質咯。係啊，即係佢唔會立亂去揀一個地方作為一個樓盤建設咯，佢會諗到每一方面，即係方唔方便啊，即係啲風景靚唔靚啊，佢會諗到呢方面咯。係啦，因為佢都會即係佢用心去做呢個產品，好似係自己喺度住咁。係啦。反正交通嚟講可以接受嘅，因為其實20幾30分鐘係已經係好正常㗎啦，係好正常㗎，同埋配套要方便，唔使揸車都得嘅。你樓下行路都去到好多嘅配套。其實最重要就啱啱我講嘅價錢係整樓嘅價錢啦，因為佢總價，因為佢面積細，你76平方、89平方、91平方，你夠用就 OK 啦。係啦，其實總價都唔高嘅。依家總價就100零萬就可以買珠海。十幾20萬首期，月供就4000幾5000蚊左右去搞掂啦。係咯，即係其實比淡州仲平喎。呢個單價咧係同淡州相差不大，因為你淡州都係去到14000，即係我講嘅即普遍嘅價錢㗎。咁你話淡北嗰啲萬零蚊係少數樓盤啦。我哋講緊係一個普通靠近珠海嘅樓盤啦。始終珠海係珠海，淡州係淡州，係啦。所以呢個樓盤真係優勢好大，特別係呢個價錢，所以我哋歡迎大家
點擊上面嘅 WhatsApp 或者加我哋微信，同我哋可以分享好多嘅詳細嘅資料俾到大家，同埋樓盤區域嘅分析俾到大家，係幫大家揀一個比較優質嘅樓盤同埋好期嘅服務，收樓啊、房產證啊同埋好期嘅裝修，我哋都有好成熟一條路嘅服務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係24小時在線，而且係免費專車接送睇樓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啦，好歡迎大家快啲聯繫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